姐你好，係。咁咧你係咩即係身體有咩狀況，然後過嚟我哋上水海禧商場呢度全康科技養生館購買呢個 Only Life 嘅90+咧？咁個人咧係有啲好攰啊，唔舒服，咁啊朋友介紹咁咪走嚟問下咯，OK 喎。咁你用咗之後你嘅身體有咩改善咧？個人輕鬆啲咯，冇咁攰咯。你用咗幾耐咧？都係廿零日做。哦，咁啊，即係個人又輕鬆咗。之前呢個頸嗰度話好攰嘅，係揦到實晒係嘛？咁你又用匙叉嚟叉佢啊咁啊？有冇用匙叉叉個頭啊？有啊。係啊，經常要叉個頭，咁預防我哋老人痴呆。所以咧，我哋呢個儀器咧係非常之好用嘅。咁啊依家咧就因為用咗廿幾日啦，仲有好多症狀咧都未曾話一下子就改善到嘅。咁啊就總之成個人就輕鬆咗啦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多謝你。多謝，祝阿金姐身體健康嚇。咁啊繼續使用我哋呢個 Only Life 90+，好。OK，好，多謝。